大家好，我叫何偉成，係呢個帝苑酒店嘅中菜行政總廚，為大家示範嘅就係一湯三餸。第一個呢，就係一個湯水粉葛老桑枝豬展湯，因為而家嗰啲咁嘅疫情太犀利，所以個湯呢，就係介紹俾大家。咁我哋首先呢，豬展出水佢，湯骨又出水。點解要出水咧？煲湯輕輕出水佢就係比較等嗰啲湯煲出嚟咧，血水冇走得出嚟咁犀利，即係你煲嗰啲湯咧就比較清少少。所以我哋通常咧煲湯就係出水佢先。我哋跟住切好咗粉葛啦喎，刨咗皮佢，切乾淨佢。嗱呢啲咁嘅圈咗佢出嚟唔好要。咁你切粉葛咧，煲湯都好，千祈唔好掂紋切。湯喺個兩邊啊，咁咧叫做橫紋。咁咧切係掂紋，咁咪切落去嗱，咁。咁我哋嘅橫紋切咧，食落啲粉葛咧，你煲熟咗佢，即係煲好晒啲湯咬落去咧，佢係冇根嘅。如果你就咁打橫去切呢個掂紋切咧，你咬出嚟啲粉葛咧就係一條條黐住啲牙，搣唔開，咁就係一啲根問題啦。咁呢度就得噶啦喎，攞開佢。咁我哋揾啲水沖佢。咁我哋洗翻乾淨晒佢，嗰啲血水嗰啲嘢黐住喺度噶啦，咁就冇噶啦。咁我哋水滾，放咗粉葛落去，咁啊跟住放埋啲豬展。嗱，咁我哋放埋3片薑，咁啲老桑枝咧洗佢先，咁啊果皮又沖水佢，咁啊放埋落去。咁呢啲豆都係啊，全部都係要洗佢。咁我哋放埋紅棗落去，啲扁豆，咁啊赤小豆，咁啊薏米。可以話俾你聽點解？咦，師傅煲湯唔落蜜棗嘅，通常落蜜棗噶嘛，因為我哋有隻甘筍喺度。因為甘筍咧就比較甜嘅，因為我用澳洲甘筍，刨埋兩條甘筍先。咁如果你話你中意屋企嘅嗰啲小朋友中意食甘筍嘅，咁你落多1條半條落去都冇問題嘅。咁我一份咧4個人份量就落2條都夠噶啦。切嗰啲甘筍咧，我哋就咁斜斜地滾刀形。嗱，咁我哋切咗滾刀形啊，件件都咁大咁上下噶啦，咁就放埋佢落去。嗱，咁而家滾緊啊，冚蓋，大概係煲佢2個鐘頭啊，15分鐘至2個半鐘頭就 OK 噶啦。咁你啲湯就煲佢2個半鐘頭啦喎 ，OK 啦喎嗱。煲好咧，少少鹽花夠噶啦。呢個就係老桑枝粉葛豬展湯啦，防疫湯，老幼咸宜，希望大家中意。